欢迎来到青年布吉记事。咁今集想讲一讲咧，就系 Marco 呢个超级市场。其实呢个超级市场咧，住咗呢一年都去咗，我谂都不下三五十次。咁所以好似而家先嚟讲系咪迟咧？咁又调翻转又好似，但系相反就好似，因为而家已经去得太多，咁好似反而有啲经验，有啲比较公平的分析可以讲一讲。咁所以而家反而好似系一个好时候去讲一讲 Marco。咁对于我嚟讲咧，就佢嘅对手就系 Lotus 啊、Villain Market 啊，甚至乎 Super Cheap 呢四，总共呢四间超级市场。咁而 Marco 最唔同嘅咧，就系我觉得系佢系基本上系先嘅定位咧，系针对泰国嘅餐饮业。所以入面的产品啊、设施啊，甚至乎连啲保鲜纸，佢都系针对一啲餐饮业。咁亦即系话咧，如果你谂住走入去买包薯片咧，咁就未必容易揾得到啦。佢并不是做嗰个 market 啦。咁但系相对咧，如果你做揾一啲买餸嘅食材咧，嗰度就非常之 perfect 啦。先讲冻肉啊，我见到条冻肉咧。佢貴價嘅亦都有，即係啲所謂西冷牛扒、澳洲牛扒亦都有。咁但係佢亦都有一啲好平價、好下攣嘅嘢。咁即係咧，佢有一個叫做 Arrow 嘅牌子 ，ARO 啊。咁呢幾個牌子，佢其實就係 Marco 自己嘅產品嚟嘅。咁咧，佢係將好似例如雞先講，咁佢會有分雞胸。全隻雞腿咁樣去斬件賣，但係亦都有一啲好下難嘅一啲雞碎、雞皮，佢都會咁樣去整理嚟賣。咁同樣地，牛亦都有，有啲醃好曬，有啲好零碎嘅牛肉亦都有。咁但係，所以我的意思係，其實 Marco 嘅定位就係餐飲業啦。咁即係一啲好高級嘅亦都有，一啲平價嘅亦都有。其實我覺得最吸引就係佢嘅烤雞，烤雞已經係烤好曬嘅，咁走埋去百零匹，咁就已經買到一隻全烤雞。新鮮出爐的話，我覺得真係幾 OK 嘅，質素幾掂嘅。咁啊，同樣地 ，Villain Market 都有呢啲咁樣嘅烤雞，我就覺得 Villain Market 就相對失色啦，因為佢擺喺個台面，可能已經擺咗幾個鐘，已經係收乾曬水，咁就好似。望落去就冇咁美觀。另外 Marco 吸引我嘅就係蔬菜，蔬菜亦都係啦，佢一啲好來佬貨嘅貴價 product 亦都有。好似喺呢度買到一啲西蘭花咧，通常都比較貴，貴過香港。生菜西生菜又貴過香港。但係相對一啲泰國嘅蔬菜，佢呢嗰邊亦都有調味料啊。醃肉的產品、甚至乎燒烤的 BBQ 的材料啊，佢呢度都很豐富嘅。咁所以我其實我幾中意嚟呢度買。打個比喻就係我整漢堡包，我自己猜麵包未必猜到一個漢堡包皮咁 perfect。咁佢呢度有一啲好現成的芝麻漢堡包皮，咁再加埋佢已經有漢堡牛肉，咁仲可以自己再另外。加佢一啲冰櫃入邊嘅碎牛肉，咁可以打到一個好靚嘅牛肉餅。咁啊，芝士佢呢度亦都係好多類型，即係由好貴價、好高質素嘅藍芝士等等啦，我唔識啊。亦都就佢都一啲好平價嘅人造 mozzarella 芝士都有。咁我曾經都買過一大袋呢啲人造芝士，真係好唔掂啊！玩嗰次就算啦，咁啊都玩翻靚芝士，好似入口就好味好多。例如乳酪、花生佢都有嘅，但系佢就一 pat pat 买啦，即系你唔好谂住买一杯剂啦，因为佢都系货餐饮业，所以可能一 pat 就十几包嘅花生，一 pat 就四杯八杯嘅乳酪嗰种。但系整体上嚟讲咧，佢个价钱就泰国嚟讲系中价位嘅，咁如果超级市场嚟讲，佢都属于中价位嘅。咁喺呢度我就唔將價錢逐一比較啦。其實你上 Marco 個網咧，你自己撳啦，撳完你邊啲你覺得平，你自己哇哇哇啦。我就唔逐一喺呢度講邊啲平、邊啲靚、邊啲正啦。咁但係整體上咧，我就咁講 ，Marco 係適合咧係大堆頭咁買嘅。
一兩箱咁嘅 product 翻去翻嚟就非常之滿足噶啦。咁就反而我就好唔係好建議，就可能入去買一兩包東西，咩買一兩包花生，反而其實咁就好似嘥咗呢個超級市場嗰個功能。我今次講完呢個 Marco 啦，下次我諗到其他嘅超級市場題目再同大家分享。